好啦，話咁快就嚟到第8日啦，我就喺度諗緊，身體究竟有咩位置我仲未虐待佢啊？諗一諗，原來我個腹未操過，所以就，今日就操下腹啦。跟住咧，我就發現咧，原來我個 core 都幾弱，睇嚟都要訓練多啲。大家有冇啲好啲嘅方法可以訓練多啲 core 啊？跟住係咯，因為我之前有啲身體嘅原因啦，咁就一直都冇乜點樣操過個腹。而家想，希望佢可以好啲咯。好啦，今日就啱啱操完走啦。今日操個腹。好啦，今日就係我365日，每日運動半個鐘嘅 Day 8，係啊，第8日。OK， 今日操咗個腹。好啦，我要走啦，拜拜。